咁係京東摩落地呢個灣仔華潤大廈嘅第一日啦，咁就不如帶大家上去行個圈啦。今日就係正值618啦，618係咩咧？唔係618事變，係618呢個大陸咧喺國內會有個特價日啦，即係全國即係鼓勵消費嘅日子啊，所以叫618啊，就唔係618事變。咁呢個新開嘅鋪頭咧，究竟點啊？我都好緊張啊！佢哋會主打做電競啊、電腦啊、電器啊、電話啊呢啲咁嘅嘢啦。咁我哋行入去。咁一樓咧就有家電區同影音區。咁啊見到呢邊有啲咖啡機啦。有啲超大神嘅風筒啦，吸塵機啦，喺咖啡機都已經係做到鬼佬款嘅，日式款已經係。有啲多士爐、焗爐嗰啲啦。咁呢層就第一入門口嘅男士用品啊，呢個係吸塵機械人啦。即係擺個枕頭擺嘅。咁啊啲家電咧，呢啲應該係個咖啡機都幾貴啊，都5800蚊。不過好似佢有啲 discount 嘅。咁呢個好似一般而家家私嗰類嘅嗰啲鑊仔買啦。呢個廚房部嘅，嗰個暖水壺啊。呢啲係爐啊，咁價錢大家俾望一望。咁呢個係多士爐嚟嘅，300蚊有走。咁呢部暖水機1000蚊啦，暖水壺啊。呢個名稱係電水壺。咁啲燒烤爐啦，咁啊地方都幾大嘅，咁就少有火氣風集咩咁嘅規模嘅。咁阿李生都未至於咁抌本去做一個咁嘅場。咁咧個國內京東集團咧就做咗啦。哇！呢個獎問難喎真係。咁啊當然係德國寶係嘛？咁如果你覺得話好頭暈啊喺條片啊，咁因為你記得現場咁多人，我要避開唔好影到你塊面咧，咁係要比較穩地嘅。咁如果你我真係受唔住片啊，盡快熄機請你。呢度有啲我冇嘢，但有人用緊，我唔方便影。咁喺後邊有啲風扇啦。應該冇理由嘅喎。即係走馬看花嘅，你真係要自己入嚟參觀啦。咁啊，即係入咗個價錢咧，就報俾大家睇啦。我睇呢啲咁樣做咁嘅風扇咧，就598蚊嘅，至到798蚊。有東芝牌，有德國寶啊 ，German Pool。咁亦都有啲洗衣機啦。咁啲洗衣機都做到好薄㗎啦，差唔多。因為佢呢個香港都賣翻先適合香港市場嘅，呢個有啲薄機買嘅。即係整洗個小夫妻個洗個機個鍋量唔咁多，都可以有屋喺啲地方裝到咯。嗱，呢啲雪櫃咁大致咁嘅價錢咯。但係我佢好多有啲優惠嗰啲嘢㗎，咁其實一定唔會係呢個價嘅。咁你香港製造嘅特別 special 嘅藍啦，頭先嗰啲係櫃桶式嘅機啦，呢啲係直立式嘅洗衣機啦。啲 L 字呢部2400都，我覺得合理價錢嘅。咁應該就有啲折頭嘅，今日新開張。呢個係一個 booth 俾你打卡用嘅。
1,000 plus ma'am. 我要都快少少，快避開啲人啊！呢度啲冷氣機咧，而家買部1900蚊，呢個係咩牌咧？威斯汀嚇，呢個名係好西化，當然係依咁嘅價錢嘅國內機啦。咁我亦都攞一部最出名咧，叫他前呢隻小涼拌啦，兩邊噴氣嗰隻啦，都5400嘅要。純粹俾大家睇下，呢個係影音部啦。咁啲電視唔知係咪 OLED 啦，都要1萬蚊嘅，但係呢個大機嚟嘅，呢個係我目測係75寸嚟嘅嚇。咁呢有啲 Hi-Fi 部啦，有啲 M 啦，有啲唱盤啦。咁似乎一樓呢度咧就係做家居嘅，咁家居包括啲電視嗰啲啊，大家 TCL 啲機啊，因為而家你睇片睇唔到嘅，其實我肉眼目測咧啲 OLED 都好靚嘅，對比度好高嘅 contrast 啊。比較豔呢啲色，比較鮮豔啲嘅，就睇你閣下接唔接受啊！好似而家睇緊亞環達咁樣，睇到好靚啊！咁嚟到呢度咧，側邊有賣 Apple 嘢啦。咁呢有啲 iMac 喺度啦，又有 MacBook 啦，有啲speaker 啦。咁啊價錢以下，Monday 6-9水啦交易。呢佢都賣幾多 KEF 嘅嘢，我見到。咁亦都有啲 headphone 試戴啦。咁啊，通常你去一啲 Sony 之門就有個 Sony 一試啊嘛。咁呢個你會搜羅到其他牌子啦。咁嚟到呢度有啲 notebook 賣啦。咁啊9000蚊係 MacBook 啦。有喺度，我方便買睇。下次有機會就話俾大家聽。咁啊試下呢邊呢部啊！呢部16,000蚊啊！呢部係應該有 APU 啦。咁就 spec 撳下先。15,000蚊你買部 AIPC 啊，當然係啊，就 Ultra U 嘅應該係嘅。先個 spec。佢開咗個嘢，我打咗交叉先啦先。大家畫面震一震，下一陣啦。16,000蚊咧，哇得咗16G嘅 DDR5X 喎，我就覺得唔係好貴咗少少嘅。咁啊 Ultra 7嘅316G 啦，RAM 就比較少啲。如果你俾到16,000蚊咧，得10G RAM 就比較孤寒咗少少。因為而家啲 RAM 同SSD 都好貴嘅。咁你而家呢部咧都要 Ultra 332咧。都係得16G啊，512啊，都要賣成皮嘢。啲 RAM 同SSD 容量都比較細少少咯。我覺得而家買電腦唔係咁抵啦。呢度唔使打折喎，但係咧呢度呢個場咧 notebook 嘅牌子都多嘅，而家有 desktop 賣啦，喂，即係有大機賣啦。MSI 咧就中流砥柱㗎啦，已經係。平少少啦，咁呢部咧18,000蚊咧，就係都係得16G DDR5，哇，好奀啊，好慘啊！不過有張勁啲 display 卡嘅，有張5060嘅，GeForce 5060啦，咁啊，所以買得咁貴啦。但係個 keyboard 有啲電競燈啊，電腦都我覺得貴咗少少嘅。我睇下呢部叫做再入門平啲嘅咧，呢部都要8,000蚊，7,500蚊，咁就120U 就 Core 5就窄咗少少嘅，即係呢個係同呢個 U 字嘅 CPU 咧，都係低規格啲嘅，咁咪都係仲要 DDR4啲嘅，唔係 DDR5，咁啊5,000幾，哇！咁我之前我買部 notebook咧，都係 DDR4。但係嗰陣啊，啲 RAM 同埋嗰個 SSD 未爆上去升嘅，咁我都買咗部16同埋512嘅，咁嗰陣買係3,000幾蚊喎，喺國內買
亦都係國內京東啦，就唔係香港京東啦。咁就都係有國寶3400蚊嘅，咁啊其實冇都升咗值啦，而家要咁嘅config咧，要買到成5、6千蚊。咁呢個就係電競嗰 part 啦，有電競嘅 mouse 啊，同埋headphone 啦。好，嚟到尾啦，基本差唔多圈啦。咁啊，呢度有啲電競位俾大家試下坐啦。咁啊都有啲抽獎，今日有特別，咪買完有得抽獎，就100%中獎嘅，得抽啲咩啦？咁呢度又有啲相機啦。咁呢條係陳列品嚟嘅，呢買部富士相機要3400蚊，冇乜可能嘅。呢個應該係二手機嚟，我相信係。因為呢啲卡式靈物鏡頭嘅機咧，冇可能係3400嘅。咁我就而家因為着緊個鏡頭掃唔到2維碼，就照邏輯上冇可能買咁平。你有想玩開相機都知嘅，如果係一部正常嘅富士機都過萬蚊啊，3200蚊冇可能嘅。咁所以呢啲鏡頭就買翻 Sony 嗰啲正常價咯。咁嚟到呢度係賣電話嘅，咁又當然你上台會平啲啦，但係呢度有得試機，就會試到。好似嗱呢啲康那咧，呢啲旗艦機咧都要8000蚊嘅。咁一般都賣嘢咧都會其實面價咧，我哋叫就唔平嘅。咁你個 DJI 嘅 Special 區域啦，入邊亦都有啲機械人嘅位置啦。咁啊電話就一啲咩牌子有啦，甚至有冇 Google 風雲。呢個係 Galaxy 嘅，我亦都有試耳機啦，唔使去翻專門店啦。咁啊啲tab 啦 ，tablet 啦，咁亦都有啲 Samsung 嘅Ultimate PC 啦。嗱 ，Samsung 啲 PC 都唔貴嘅，都唔平㗎，真係講錯字添啊，2萬蚊部啊都成。有2個 USB-A 即係20。有啲唔敢保證係32GB添。雖然 DDR5 嘅 RAM 快，但係如果你真係要重度用，要做啲創作啊或者展覽，原來我都建議你32GB先夠用。咁嚟翻呢度咧，亦都去翻Mac 機嘅專門攤塔啦。咁亦都有呢邊咧係去翻啲 speaker 藍牙 speaker， 華為啊、vivo 啊，都係國內品牌咧嚟攞嘅。好，咁啊大致上行咗圈啦，咁我片長關係咧，我就巡咗啲層算啦。咁係咪上面有一層咧？我望下先，唔敢答大家住啊。嗱，如果睇個貨量咧，應該一層過就齊晒咁多嘢啦，就冇第二層嘅。啊有啊，有上面嗰層嘅，咁係好啦，我門口上埋去啦，唔爭咗啦。立啦，一樓咧就賣晒所有屋家居用品啦。咁2樓係賣咩嘅咧？我都好心急，佢知道佢係賣車啊定話啲咩咧？咁我上網下啦。因為1樓咧就你見頭先滿晒人嘅，我都避得好辛苦，大家可能有啲頭暈啊，因為同大家 say 咗 sorry。咁嚟到2樓咧，sorry， 2樓未開嘅，即係未到擴張部分嘅。咁你睇下將來會係超市啊定咩嘢？咁暫時咧就1層樓嘅。咁頭先同大家走馬看花咁樣10零分鐘短片睇晒啦。咁啊價錢可貴嘅，面價嚟嘅，就唔係叫做靚價網上嗰啲嘅。但係呢啲京東嗰啲嘢啦，梗有啲嘢噶嘛。咁啊
有啲曲喺度嘅，可能你掃下咧，就價錢唔係咁樣噶啦。咁啊，大致上今日 Day 1就如是啦，有抽獎，好熱鬧。咁你今日係星期端午節，星期5第一假期，星期6我相信呢3日仲有抽獎活動嘅。咁啊，睇下大家會唔會過嚟睇下啦。咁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